好啊，咁啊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去做一個叫做 inequality conclusion 落結論嘅部分。OK，即係你每年咧 DSE section A1 或者 paper one 啊卷一啊，即係 long 規嗰份卷啊 A1 嘅第3、4條到啦，即係咪有呢啲咁嘅大過等於細過等於啊，大過細過咁嗰啲符號嘅，跟住記唔記得可能以前老師教過你要嗰啲咩畫圖啊咁嗰啲啊，記唔記得咩 and 啊我哋今日專去教呢啲嘢。OK， 好。首先第一樣嘢，我想教咗你畫圖先。OK， 咩畫圖 ？OK， 即係譬如話咧，即係你首先你畫到圖你先識做嘅。OK 啦，譬如 x 大過3，呢個圖點畫咧？首先你畫咗一條 x 軸出嚟先，然後你就求其篤個位啦，3咁樣啦，好唔好啊？跟住啦 ，OK， 呢個係大過咁解啊嘛。OK， 大過咧你就向右指，得唔得？所以咧，你哋就攞個箭嘴，即係畫個咁樣箭嘴，咁啊向右指得㗎啦。呢個就係x 大過3，咁係嘛？你喺呢個範圍入邊，譬如呢度4啊、5啊，呢一橛咪 x 大過3咯，啱啱先？好，咁啊 x 細過3咧，呢個細過啦。OK， 即係左向右睇啊嘛 ，x 細過3。咁喂，你大過向右指，你細過就向左指㗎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咧，同樣地 ，OK， 你首先畫咗 x 軸出嚟先，然後篤個3出嚟，跟住點啊？細過嘛，細過向左指咯，咁樣 OK。咁你喂，你呢個圈唔靚喎，我唔中意喎，得唔得？唔得，有意思㗎呢個圈，有咩意思啊？個意思就喺呢度，有冇聽過咩叫 x 大過等於3啊？即係話咩啊？嗱，你呢個分別係咩咧 ？x 大過3就話唔包3嘅，即係可能係3.1啊、3.2啊，跟住4啊、5啊、6啊、7啊咁樣。但係你呢個咧大過等於3，即係咩啊？佢係可以包埋3㗎，即係佢由3開始計㗎，即係佢3啦，跟住可能3.1啦、3.2咁樣。但係呢個咧係唔計3㗎，呢個明唔明 ？OK， 有咁嘅分別喺度㗎。咁所以呢個 x 啦，跟住呢度3啦，又 mark 咗先啦，呢度3。咁你要大過等於又點畫咧？首先你知道佢係大過先，大過就向右係咪？咁向右指。咁但係因為你今次有等於，我哋點樣表示個等於咧？我哋就由實心圈。所以 OK， 所以頭先你呢個有意思，空心圈就代表係冇等於，實心圈就代表有等於，得唔得 ？OK， 咁啊嚟啦，整埋呢邊啦 ，x 細過等於3啦，咁就點啊？即係首先你又係判斷咗佢左定右先，係你細過就向左指㗎啦，啱唔啱啊？向左指，然後就有你嘅等於喎，等於實心圈，咁嘅意思，得唔得？起碼識畫先，搞掂啦嘛。咁你多兩個 case 都係咁畫嘅啫，即係譬如 x 大過3，跟住我話又好 n 又好點都好啦 ，x 就譬如細過-7咁先算啦，我亂畫嘅，細過等於-7啦，一次過兩個 case 啊，咁點啊？嗱，你畫咗條 x 軸先會影到，跟住點咯？3喺呢度啊嘛，-7喺呢度啊，大概咯，越右越大噶嘛，不嬲都啱啱？好啦 ，x 大過3先，大過就向右指，有冇等於？冇等於就可以空心圈咁樣咯。跟住細過等於-7咧，細過等於-7。就係嗱，首先細過就點啊？向左指，然後你有等於，所以實心圈。OK， 咁樣明唔明？如果你搞掂咗呢度咧，恭喜你，你已經係識得畫圖先啦，起碼完成咗第一步噶啦。OK， 好啦，跟住我哋落翻嚟呢度。嗱呢度咧，其實你發覺咧，你詳細睇係左右對照嘅，一邊係玩緊 and， 一邊係玩緊我嘅。OK， 咁啊，慢慢嚟啊，慢慢嚟啊。咁啊，咩叫 and 先？and 嘅意思即係話我要嗰幅圖重疊嘅部分，我講多次，我要嗰幅圖重疊嘅部分。OK， 因為 and 其實即係揾緊共通點啊，共通點啊。OK， 咁啊有咩共通點？係畫咗出嚟先啦。嗱，咁我先有呢個筆啦。好，嗱嚟啦。首先呢個 x 啦 ，OK， 跟住點啊？3同-2 mark 咗先啦，3-2，好啦，我哋慢慢睇。3細過喎，細過3，冇等於啊嘛，空心圈咯。向左指仲要空心圈咯，啱唔啱啊 ？OK， 好啦，嗱，嘿，向左指空心圈 ，OK， 跟住啦，細過2又係細過，所以向左指，然後咧細過-2 sorry， 然後有冇等於啊？冇等於，都係空心圈 ，OK， 然後幫我填顏色啊。咁啊，紅色嘅就係呢橛啦，係咪？呢個紅色嘅勢力範圍啦，跟住咧呢度就綠色嘅勢力範圍啦。
OK， 頭先話咗，如果你係 and 嘅就係要個圖重疊嘅部分，即係紅綠雙色交匯嘅地方係邊度？呢度咯，即係咩啊 ？x 細過負二咯。個結論就係 x 細過負二，得唔得 ？OK， 重疊啊嘛，重疊啊嘛 ，and 啊嘛 ，and 就要重疊部分啊嘛。你睇翻個圖邊橛係紅綠雙色踩埋一齊咁呢度咯，呢度係咩嚟㗎？咪 x 細過負二嘅時間咯，得唔得？明唔明？好啦，跟住下邊再做多啲 and 先。好嗱，又嚟畫圖。咁啊，負二負五啊，就嚟啦，紅色先啦都係。負五，跟住咧就負二，係咪？好。咁啊，首先你大過，然後仲要等於，所以向右指實心圈。跟住咧，呢個就係啦，大過等於。就係都係，所以係向右指實心圈啦，啱唔啱？喂，點解畫唔到嘅？OK， 有啲強迫症。好啦，咁啊，跟住幫我填顏色啊，填顏色。即係你中文同學寫就係話 and 就係及啫嘛，我就係畫啫嘛。OK， 即係呢啲你識譯㗎啦。OK， 好，咁樣 and 喎 ，and 即係點樣？要重疊部分，即係紅綠雙色搭埋一齊，咪即係呢橛咯。呢橛咪紅綠雙色插埋一齊咯，係咪？所以呢橛係咩嚟㗎 ？x 大過負二咯，呢個咯。個結論就係話 x 大過等於負二，得嘛 ？OK， 好，整多少少先，下邊啲做多兩條先。首先又係啦，負六，跟住就呢度5啦。OK， 嚟啦，咁啊又係畫咗 x 軸先。咁啊，負六喺呢度啦，即係呢啲翻返去中一啫，即係你啲數線嗰度，你大概知道企位企邊得㗎啦。好啦，嗱咁啊，負六啊大過等於啊，所以實心圈向右指啦，啱唔啱？咁跟住咧就細過5啊，所以咧就空心圈向左指。你話喂，紅色高啲定綠色高啲啊？邊個話規定邊個要畫高啲？冇所謂㗎，你中意畫埋一齊都得㗎。點解我要畫高啲？我唔想搭埋一齊炒埋一碟好難睇啫嘛，係嘛？OK， 所以我就畫一個高啲都冇所謂嘅 ，OK 嘅，你清楚得㗎啦。好，有顏色啦，好冇？俾佢細力範圍，有綠色又係有。and 係點樣話 ？and 就係話重疊部分啊，重疊部分喺邊度啊？今次喺呢度喎，啱唔啱啊？即係高度冇所謂㗎嘛，重疊部分喺呢度冇㗎啦。咁所以呢橛係乜嘢嚟㗎？個結論就係話個 x 係點啊？其實呢單嘢個結論就係話個 x 夾咗喺5同埋負6之間咯，啱唔啱？不過你負6嗰度有等於，咁你補翻個等於咯，就咁簡單，得嘛？明唔明？唔明嘅 WhatsApp 問我啊，好嘛？因為我而家拍緊片，我真係唔知你哋嗰個即係嗰下個反應係點樣啊。OK， 唔明緊要㗎，問到明為止，得唔得？好。嚟啦 ，x 又嚟啦，負4，4同埋負2。其實呢份嘢幾好㗎，即係佢呢度就包晒啲咩咧？都唔係話包晒，應該包咗90%啦，保守起計啦。即係佢可以出到嘅 case 都係基本上喺呢度啊。呢份嘢如果你做得掂咧 ，DSE 嗰啲難你唔到嘅。大過負4向右指空心圈，細過等於負2。OK， 你話喂，我冇畫錯喎，係啊，冇畫錯啊。咁但係喂，即係點啊？你 and 喎 and 喎咩料啊？重疊部分喎，你冇重疊喎，大佬係嘛？喂 and 啊嘛，要紅綠重疊部分冇啊，邊有重疊啫？咁所以根本上個 x 係點啊？鬼知咩？呢度 no solution 冇答案，個結論就係冇答案。個答案就係冇答案啊！好哲學啊！呢單嘢係啊嘛，咁冇重疊咪冇咯咩啫？就係咁啫嘛。即係 M2 嘅同學仔可能容易接受啲嘅，因為佢哋有一課叫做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係線性方程組，咁佢哋會有都幾常玩遇到嘅係 no solution 嗰堆嘢嘅。咁但係可能 core 嘅同學仔未見過，哇咩 no solution 我接受唔到。通常由細到大可以計，最多唔識嘅啫。但係總之我都起碼要計到個答案出嚟啊，係咪？咁起碼都要有個答案啦。佢原來今次話俾你聽個答案冇答案喎，咁好難接受噶嘛。咁唔緊要啦，接受下啦。OK， 得嘛？好 ，and 最普遍係呢4個 case。OK， 得唔得？要明，要識做。唔明嘅，WhatsApp問我。
我又點搞咧？嗱，呢個對照㗎，個圖一樣㗎咋，個圖一樣㗎。嗱，咁我就今次臨畫啦。嗱，既然佢一樣咁，不如我 copy 算啦，我 copy 算。係咁樣，好嗱，一樣嘅，一樣嘅。我唔信你自己畫一次。咁我係咩咧？幫我 mark 低。我嘅意思即係話，幫我攞最多3隻詞，攞最多。咩叫攞最多？喂，攞最多冇嘅喎，即係話你攞紅色攞得多啲啊，定係攞綠色攞得多啲啊？你覺得？梗係攞紅色啦，啱唔啱啊？你攞綠色開始就由呢度開始立，啱唔啱？你攞紅色咧就由呢度開始立，梗係紅色立得多啲啦，啱唔啱啊？你自己睇邊橛長啲，邊橛大啲啫嘛。OK， 唔關高度事啊，高度你自己亂畫嘅啫嘛。OK， 邊個高啲你自己話事啫嘛。我而家睇緊邊個立得多啲啊？即係你當呢度咧就係超市。OK， 咁呢度咧就嗰啲賣嗰啲蝦嗰啲啦，OK，擺晒喺度啦。好啦，你覺得咧紅色嗰個阿姐咁樣去攞個籃咧咁啊，筆啲蝦筆得多啲啊？定綠色嗰個阿姐喺呢度開始筆啲蝦筆得多啲啊？梗係紅色嗰個阿姐啦，啱唔啱啊 ？OK， 所以我嘅意思就係我要點攞邊個攞最多，咪攞 X 細過3最多，即係攞紅色嗰個咪攞最多。就咁啦，呢個就係我結論啦，得嘛？攞最多，再睇呢橛咧，嗱隔離個圖一樣嘅，咁你自己可以對照啦 and or，OK， 譬如呢度，嗱你啊紅色嗰個阿姐攞得多啲定綠色嗰個阿姐攞得多啲？紅色嗰個啦，啱唔啱啊 ？OK， 你喺個籃喺呢度落，然後一路咁掃過去啊嘛。但係你綠色就喺呢度落，然後掃過去啫喎。你紅色再掃埋呢橛嘅喎，多啲嘅噃，啱唔啱啊 ？OK。咁所以一定係紅色。總之你要攞最多啦，紅色嗰個咪 X 大過等於-5咯，啱唔啱啊？就係咁啦。隔離啦，呢個我又畫 highlight 咗喎，咁啊再畫過啦，費事啦，有時唔清唔楚咁樣。我而家拍，因為咧有陣時咧我拍片 WhatsApp 去復數啦，咁咧就唔準太長嘅原來，即係我以前試過咧，即係而家畫緊圖無聊咁咪講下嘢啦，咁就試過拍片咁我答問題咁啊答得長一滯咧，咁啊答咗好似答咗四個字，咁啊唔俾我 send 我 send，即係唔係佢係將佢斬開咗啊，即係好似頂盡俾我 send 9分鐘咁樣嘅咋，咁即係我白拍啦 ，OK， 咁即係喺度學到嘢咧，即係哇領晒嘢咁樣，即係學到功課啦，咁所以就有陣時要自己睇住自己拍片個長度咯，即係唔準太長咯。咁不過如果我拍 YouTube 啫嘛，咁我拍 YouTube 我拍10個鐘就得啦。不過你唔會睇10個鐘咁解啫嘛。好啦，畫翻個圖出嚟㗎啦已經。我係咩話？攞最多。OK， 嗱呢下你真係唔知喎。紅色嗰個阿姐攞得多啲，定綠色嗰個阿姐攞得多啲啊？唔知喎喂。或者總之就係你要點攞？你攞紅色啊，定攞綠色？你覺得可以攞得最多？你可以咁諗嘅，攞紅色定攞綠色？你攞到最多？唔知喎，攞晒咪攞得最多咯？咩啫？啱唔啱先？係嘛？即係之前好興㗎嘛，有一句咩小朋友先會選擇啊嘛，大人全部都要啊嘛。好簡單一個問題就係話點樣先攞得最多啊？你走去幼稚園問個僆仔，佢話俾你聽攞晒咪攞得最多咯，好簡單嘅成件事。咁所以咩啊？我紅色又要綠色又要咯，我要晒咯咩啫？咁所以點啊？我要晒就係 all real numbers， 呢個就係要晒，所有嘅數字我都要晒。呢個就係要晒咁解。咩啊？咁頭先咧？頭先你唔要晒？呢個你又唔要晒？喂，頭先咧你要晒係冇意思嘅，因為你要咗紅色，你已經有埋綠色㗎啦，已經自動包咗俾你啦。啱唔啱啊？你呢句又係你攞咗紅色，佢已經包咗綠色有嘅嘢啦。綠色攞到嘅嘢，紅色都攞到，仲要紅色攞得多啲添啦。所以我攞紅色咪得咯。所以都係攞最多嘅問題。你揀邊個揀最多？當你揀晒就揀最多㗎啦，一定你係攞晒你係攞到最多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有陣時你係真係唔需要攞晒，你攞一個已經攞到最多㗎啦，唔需要多此一舉啊！明唔明個講法啊 ？OK， 好啦，跟住呢度隔離呢個圖一樣嘅，嗱我又話，咁好啦，你呢度咧，即係攞咩啊？咁啊，
攞晒咪攞最多咯咩啫？我紅色又要綠色又要晒咁咪最多咯。咁你要晒係咪 Oreo number？唔係。嗱，我慢慢解清俾你聽。今次個結論係咩咧？就係我要攞紅色啦。OK， 紅色又要，跟住咧綠色都要，所以你補翻我啊。綠色我都要。你喂咁咪即係抄一次條題目？係啊，個答案就係條題目啊，夠唔夠過癮啊？OK 嗱，喂咁你話攞晒啊嘛，唔係 Oreo number 咩？你望一望，你呢橛攞晒咧係真係 Oreo number 點解？因為你紅色攞咧，你就由負6開始攞，跟住咧就負5、負4、負3、負2、負1，1、2、3、4、5、6、7去到100，跟住再去到無限，啱啱？即係你呢度咧就攞到係正無限噶啦。你呢度咧5，跟住負4、負3、5啦，4、3、2、1、負1、負2、負3、負4、負5、負6，跟住負100、負1000、負10000、負1億，跟住負無限。所以你呢度咧其實係由正無限攞到負無限嘅，係嘛？咁所以就 Oreo number 所有嘅數字噶啦，都俾你立晒。咁但係你今次紅綠你攞晒咧就唔係嘅喎，紅綠攞晒咧就唔係所有你都攞到嘅喎。點解？你中間你都攞唔到噶嘛，本身都冇嚇，本身都冇係咪？你攞 X 係4就點啊？4啦、5啦、6啦、7啦、8啦、9啦，去到正無限，由4開始去到正無限，即係呢度咯 X 大過4。跟住咧綠色大呢度咧就負2開始係負3、負4、負5、負6，去到負無限。所以根本上你唔係全部攞晒嘅，你仲有中間嗰啲0啊、1啊、2啊、負1啊、3啊呢啲你冇攞到嘅，所以根本上你唔可以寫 Oreo number。今次明唔明我講乜嘢 ？OK， 咁呢6個咧就係最基本嘅 case。OK， 我希望你搞掂。下邊嗰啲就深啲，我應該慢慢同你睇，但係搞掂咗呢度先。唔明嘅 WhatsApp 我得唔得 ？OK， 好，跟住下一步深啲嘅題目啦，呢啲開始玄妙啲啊。OK 啦，嚟啦，譬如大家都係1喎。OK 好啊。X 嚟嘅1啦 ，X 咧就首先係大過1嘅，咁即係就點啊？向右指空心圈，跟住咧你呢度 X 大過得嚟咧，就又係向右指喎，又同一個位喎，實心圈喎。佢話喂，咁即係點啊？全部搭晒一齊啊？咁係咪即係 X 點啊？大過1定細過等定大過得1啊？唔知喎，你睇唔明啊？你發覺喂點攞啊？係啊，咁 OK， 我想你從佢個意思出發。嗱，我將呢個圖縮細啲先。乜鬼嘢叫大過1啊？嗱，當然你可以寫中間好細嗰啲啦，但係我寫整數算啦。大過1，譬如嗱。就係譬如2啦、3啦、4啦、5啦、6啦、7啦，係咪啊？咁一路去啦。咩叫 X 大過等於1啫？即係話咩啊？1跟住1要有㗎，2、3、4、5、6、7、8啊嘛，啱唔啱啊？即係你一個係有1，一個冇1嘅分別啫嘛。當然中間你點數你都照攞嘅，咁我點寫啫？大佬咁多點，係 OK，唔好咁執着啦。咁 OK，N 係咩意思 ？N 就係話重疊嘅部分。咩叫重疊部分？即係共通點咯，係咪啊？共通點，即係話我要攞紅色同綠色嘅共通點，呢度咪共通點咯，係咪啊？咁所以根本上就係由即係呢度咯，呢度咪共通，呢度係咩嚟㗎？咪即係 X 大過1咯。get 唔 get 到我講乜嘢啊？有陣時個圖係幫唔到你嘅，你睇唔明嘅，你唔知自己畫咗乜嘅，畫咗等於冇畫過㗎。咁你咪炸開佢睇咯。共通點啊嘛，共通點啊呢堆咯。OK， 呢堆係咩嚟㗎？呢堆咪即係 X 大過1咯，唔包1㗎。點解？鬼係共通點啊！你呢度有1，呢度有冇1啫？冇啊嘛，咁咪唔係共通點咯。明唔明 ？OK， 隔離嗰個又係一樣嘅個圖。嗱，咁都係冇用嘅。幫你唔到啊！你唔知咩嚟嘅，畫完都係冇畫過，嘥墨嘅啫。咁啊點錯？就係你咪炸開佢俾你自己睇。喂，我話係咩意思？我話咧就係話記唔記得即係點啊？攞最多，你要點攞得最多啊？你要攞晒咪攞最多咯。係邏輯上係啱嘅。咁今次但係你有冇一個可能就係可能你其實你攞咗其中一個已經攞咗第二個咧？即係已經你攞咗一個，你攞咗 A。就已經其實你 A 入邊已經有 B， 所以你淨係攞 A 就得嘅啦。會唔會咧？嚟睇睇。我梗係攞綠色咪攞晒最多咯。啱唔啱啊？因為你呢度已經係紅色啦。
你攞綠色仲有個1添喎，所以你攞綠色係攞最多㗎今次，明唔明啊？咁所以今次個答案係綠色個 conclusion 個結論，得唔得？明唔明？好啦，下邊又嚟啦。嗱，呢個其實開始啲圖冇乜用㗎啦，除非你自己好認真睇，你可能會幫到，你可能會即係睇到嘅一個圖，希望可以幫到你。但係呢啲我個人覺得嚟講，啲圖都冇乜用㗎啦，即係畫到嘥氣，都唔知自己做乜㗎啦，畫完都冇意思啊！睇唔明顯咯啲嘢，有意思啦當然，但係唔明顯咯。咁樣我覺即係點樣啊？Look out with fans 嘅啫喎，係咪啊？畫完都係冇畫嘅啫喎。對於我嚟講啊，咁所以炸開佢啦，炸開佢。咩叫 x 大過1啊 ？x 大過1嘅意思咧就係咩啊？嗱，我唔寫啲點數啦，1.1、1.2，你1.1、1.1、1.1、1.1、1.1咁寫到幾時啫？咁我唔寫點數啦，2啦、3啦、4啦、5啦、6啦，一路殺出去啦，啱唔啱？咁咩叫 x 細過等於1啫？嗱，有等於㗎，即係包佢1啦、0啦，細過嘛，-1啦、-2啦、-3咯。OK，and 喎，咩叫 and 啊？俾我飲啖可樂先。好，點啊 ？and 即係重疊啊嘛。喂，有冇重疊啫？冇喎，原來係冇重疊噶喎，係咪啊？冇重疊即係點啊？冇得攞咯 ，no solution 咯。其實係等同於咧，即係頭先呢款咯。冇重疊㗎，根本上有咩重疊啫？你自己睇啦，係咪？所以你要攞重疊，冇得攞，根本攞咩啫 ？no solution 咯，個答案就係 no solution，個答案就係冇答案，得嘛 ？OK， 隔離個圖係一樣嘅啫，照 copy 過去啦。我好中意呢個功能啊嘛，唔使寫咁多次，畫到聽朝啫。OK 嗱，我就係話你要睇下你要點攞最多。當然最多你一定係紅綠攞晒㗎啦，咁但係你要留意一個問題就係你會唔會可能攞咗紅色你已經有綠色，或者攞咗綠色已經有紅色啫？咁今次唔係嘅，你攞紅色就冇綠色㗎啦，你攞綠色都冇紅色嘅，咁所以點啊？你攞晒佢啦，你攞晒佢咪攞最多咯？今次真係，因為你攞呢個咧，佢真係冇包到佢嘅，咁你就攞少咗㗎啦。或者你攞呢個咧，佢真係冇包到佢嘅，咁所以係啊嘛，邊有佢啫？紅色呢兜嘢邊有綠色嘅嘢出現過啫？啱唔啱啊？咁所以。你要攞晒佢咯，今次你攞晒就真係攞最多啦。OK，咁攞晒佢喎，咁即係點啊？你諗諗先，呢度咧就10、-1、-2、-3一路去到負無限，呢度咧呢1跟住就2㗎啦，係嘛？2去到正無限，其實你呢度真係攞晒所有數字㗎啦，基本上係咪啊？即係所有數字都有嘅，你自己諗清楚，所有數字都有，所以咧其實 all real number，你冇一個係攞唔到啊！冇一個攞唔到，所以你就 all real number， 所有嘅實數，得嘛？好，跟住呢度又嚟啦嚇，照畫圖啦，當練下啦，咁啊大過1，嗱唔明你再問我啦，因為而家我唔係即係同你 zoom 緊啦，咁所以我真係睇唔到你哋嗰個反應啊！有陣時我上堂我就可以追問你係咪真係得㗎，我即刻試下你哋啊嘛。咁啊，但係而家拍緊片就真係冇啦，咁所以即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啦。所以我唔知你嘅反應㗎，會唔會講得太快，講得太慢，咁所以有乜嘢嘅就 WhatsApp 我啦，或者我明晒啊，咁你都可以同我講一講啦，等我安心下啦，俾鼓勵我啊嘛。好啦，咁嚟啦，大過1同細過1。n 喎 n 即係咩料啊？嗱呢個你都唔知寫乜㗎咧，呢個算啦，呢個圖炸開佢啦。x 大過1，大過1即係話，譬如嗱，我唔寫啦，啲點數又係啊，你唔好咁執着啊。係你執着係你嚴謹都係好，咁但係點寫啫咁樣？跟住 x 細過1咧，就係譬如細過1即係0啊、-1啊、-2啊咁去啦。n 喎，你有冇重疊啊？你自己望一望，有冇啊？冇啊嘛，冇重疊啊嘛。no solution 係咩啫？就係啦，得唔得？跟住隔離畫多咗添呢度，OK 好呢度。咁我咧就話你要睇下你點攞最多。
咁你發覺有冇重疊啊？即係你攞紅色嘅話咧，你就冇綠色嘅；你攞綠色咧都冇紅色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攞最多，你就要紅綠攞晒啦。OK， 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咁寫啦嚇。紅色我又要，然後咧綠色我又要，即係其實你抄條題目嘅啫。呢個就係個答案啦。OK， 你話喂即係點樣呢個咧？其實咧可以唔敢寫。嗱，你望實呢個先 ，x 大過1同埋 x 細過1我都要。唯一一個 exceptional case 係乜嘢啊？我又大過1又細過1，係唔等於1啫嘛。咁所以你個結論你可以寫咩啊 ？x 唔等於1咯，係啊嘛。嗱你咁寫嘅 all real numbers， except x 等於1，或者你可以寫 x 唔等於1，兩款都得。OK， 即係咩？你係唔等於1啫嘛，其他你都攞晒㗎咯喎，係1冇㗎啫喎，你自己諗清楚先。一個係大過1，即係唔包1嘅；一個係細過1，又係唔包1嘅。咁我即使攞晒都好啦，我係冇1㗎喎。其他我係有晒㗎啦，我係冇1啫嘛。咁你咪可以寫就咁寫，即係如果你 hea 嘅，你咪 x 唔等於1咁咪算咯。你想嚴謹啲嘅就係 all real number 所有嘅實數除咗 x 等於1嘅時候。OK， 或者你中意抄多次條題目都得，三個答案，三個都係表示緊同一件事。OK， 得嘛？就係咁啦，搞掂晒收工。咁啊，應該包晒好多 case 㗎啦嚇。咁前面嗰6題就係典型嘅，呢6題一定要識做。下邊嗰啲咧，即係當然係課分啦，一嚟就係咩？我唔覺嘅喂。咁啊，另外就係咩咧？即係俾你去帶你做少少深嘅題目啦。即使佢考到咁樣都好啦，你都識做咯。你都見識過咯。即係你原來知道原來冇答案都係一個答案啦，或者條題目都係一個答案嚟嘅，即係有啲咁玄妙嗰啲嘢。OK， 咁啊，即係你起碼做咗上面先，起碼你要搞掂上面先。OK， 下邊嗰啲你行有餘力嘅可以去搞一搞。OK， 得嘛？OK， 唔識嘅隨時。WhatsApp我，OK， 加油！